薯片薑葱碎，密集味味感覺確實令你自醉。喂，你咁想食咩㗎？我帶你食嘛。嗱，我啊想食雲吞麵啦，又想食水餃喎。咁但係咧，我又想食漢堡包，又想食炸薯條，又想食雞翼啦。跟住咧又想食薄餅啦。喂，等陣。喂，你都好多心下喎。不過好彩，我哋香港人就好識做生意嘅。你以上所講嘅嘢，我一間鋪頭就搞掂㗎啦。一間得唔得啊？得嘅，跟住我嚟啊！車仔麵啊！車仔麵有漢堡包食㗎咩？車仔麵又叫做嗱喳麵，大約喺50年代開始興起。當時2次大戰結束冇耐，好多內地難民湧嚟香港，佢哋生活艱苦又揾唔到嘢做，所以好多人做小販擺檔。當中就有啲人推住架木頭車仔喺街邊賣咖喱魚蛋同湯麵。由於佢哋係車仔檔，周街擺，個客都係揸住個碗企喺街度食，情況都幾狼狽㗎。但係就別有一番風味。呢間鋪頭嘅老闆娘 Lisa 本身係佛教徒，茹素已經係成10年㗎啦。Lisa 屋企全家都係做車仔麵，喺尖東有間大鋪供應傳統車仔麵配料。相比之下，呢間鋪面就細得多啦。咁但係自從3年前轉型之後，就成為全港唯一一間供應素食嘅車仔麵店。好多圈中食素嘅人士，好似任達華、鐘鎮濤、呂仲賢都嚟幫襯嘅噃。哇！你點咁多嘢食啊？都係走唔甩腸仔雞蛋麵。唔係啊媽，呢個腸仔係用齋做嘅，所以我先嗌嚟食㗎。等我試下先。係喎，有薯條，有腸仔、炸雲吞雞翼咧。啲後生嘅就啱食呢啲啊，我啱你啊呢個。呢啲啊，呢啲係你嗌嘅，呢啲就我嗌嘅。一睇就知，哎有三寶啦，呢度嘅三寶好食嘅。嗱，你睇下，呢個咩嚟㗎？齋嘅牛腩。牛腩。好似㗎啦。咩整啊？冬菇定喎，阿時候鋪啊。係咩？似唔似牛腩嗰個質感啊？好似有好真嘅喎，即係咬好似啖啖肉食緊坑腩咁喎。係。同埋我呢個腸仔咧，佢真係你食落去都好似，嗰個味道、嗰個爽感咧係一模一樣，真係好好食。我真係冇分別喎，真係冇分別係嘛？我試下雞翼先，唔係講笑嘅。個雞翼真係得意啊！我覺得整到成隻雞翼咁啊，個形狀啊！係啊，大家睇下，係嘛？大家睇下我個口。你一食煎炸嘢，呢啲細路就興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咁，佢有埋菜啊，有埋剩啊。呢個咩嚟㗎？魚片啊？唔係牛膀，佢整過係嘛？呢個好食喎。哎，話時話真係，你唔覺咧？我特得齋啊，日日講住邊得齋啊，你就會覺得係齋睇佢夠唔夠味。唔講，同普通人冇分別㗎喎。咁啊，好多元化，因為我以前諗嗰啲齋咧就係嗰啲豆腐泡啊，嗰啲一塊塊係啊，腐皮啊咁嗰啲，點知啊咁多元化喎啊！呢啲都係嗰啲做嘅，但係佢做出嚟咧，考咗心思啊，擺咗好多心機落去。真係啊，真係令到一啲咧，無論係食素嘅人又好，同埋淨係 vegetarian 嗰啲咧，都變咗好多。其實咧，食多啲素咧，對身體有益嘅。但我哋習慣咗食肉嘅人咧，一聽到食素咧，就自然自己同自己講啊，清清地啊，好清喎咁。其實一滴都唔清。第一，第二會覺得個味道會唔會好寡啊？又唔會寡。第三又會覺得喂。男人尤其是係啊嚇食素得唔得啊咁？其實食素對個身體咧仲加有益過你食肉，呢個係事實，因為你需要好多時間去排啲毒素啊啲嘢。食素咧係幫助身體好嘅。咁我未食過素啊嘛，跟住你話你帶我食素，我直情係侮辱到肚點飽啊！但係哇，睇完之後咧，真係如果大家真係食肉素嘅朋友咧，真係可以食。嗱，呢個係我特登帶你嚟食嘅，我最中意食嘅叉燒啊！我哋好似未見過咁喎。我哋普通去齋鋪買啲叉燒嘅，佢嗰啲紅色咯，魚紅色咁嘅，同埋佢裏邊咧係實骨骨咁樣嘅啫。呢個完全即係擺，仲咪有油喎，即係擺劈油入個口度咁。呢個完全唔係嘅，同埋咧，佢切出嚟嗰啲好似真嘅叉燒咁樣。真係又好似個外皮咁樣，又係咁紅，跟住入邊咁滑。同埋咧，呢啲色咧好似半肥瘦咁係咪？係咯。喂，點做啊？不如問下時候婆。好啊好啊。好嘛。呢個叉燒咧，啲原材料翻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啲
紅谷水咧就煲咗之後咧就醃啦。哦，呢個完全唔係嗰啲食得嘅染色素嚟嘅。唔係啊，自己浸就係浸咗再染色咯。咁全部都食得嘅，健康嘅對身體。買食啲甜甜地嗰啲咧係用嗰啲我哋啲秘製嗰啲糖膠啊，唔係用白糖做嘅，糖膠做咯。咁咪染過咯，跟住豉油又自己整過嘅。自己煮過嘅，即係唔係買嗰啲咁嘅。唔係啊，喂。其實好多齋鋪咧，因為味精都係齋嚟噶嘛，就會落味精嘅。人少少地講嚟聽下有冇落味精？冇落味精喎，啲係。我點解咁問你咧？因為我食咗咁耐咧，我個口都唔痹。係啊，即係冇落味精。我緊嘅，你一有味精咧，我仲靚過人哋話食豬紅蚵黑乜嘢，我係好靚嘅。一食完咧，我成口咧係麻痹嘅，咁我就要飲啲汽水落去咧先解得。你點樣飲水飲茶都解佢唔到嘅，所以我食咗咁耐，冇喎。食多啲啦，得喎。後生仔都覺得呢個叉燒好食。係啊，好多人食。因為通常咧後生仔一聽到齋咧，就會覺得，咦，仲要係齋叉燒打個突噶嘛。有啲人係食咧，話呢啲仲好食過真嘅叉燒咯，即係健康啲咯。Lisa 話：而家食素嘅人越嚟越多，除咗因為宗教之外，唔少人仲覺得食素比較環保。而根據研究顯示，唔少嘅豆類、深綠色蔬菜、菇菌等等，都含有同肉類一樣嘅營養，釋除普通人對食素唔夠營養嘅疑慮。為咗推廣素食概念 ，Lisa 除咗將車仔麵店轉型之外，仲特登做埋零售，賣埋素零食乾貨。不過當然啦，最吸引食客嘅始終都係嗰啲素牛腩、素豬大腸同埋素叉燒咁啦，真係做到真嘅一樣。好啦，媽嘢我哋就食完啦。咁但係我有一個問題想問下你嘅，咁究竟素同齋有冇分別咧？食素就淨係唔食肉咯，食齋咧就葱韭蒜都唔食。但係有啲人食齋咧就連奶類啊、雞蛋啊都唔食，有陣時分得好細嘅。咁但係葱韭蒜唔食咧，以我所知啊，即係我聽翻嚟嘅啫。嗰陣我阿媽都係咁講嘅，就係話咧會引起性慾啊。咁你出家人啊嗰啲咁樣就唔應該食噶嘛。哇！咁第時我揾個女朋友都要揾個同我口味一樣嘅先得。你揾個中意你多過你中意佢嘅，就佢跟你噶啦。咁睇你個樣都係你中意佢多啲嘅，你都係跟佢算。咁算啦。咁我而家跟你啦，我哋走啦。走啦。阿媽咪走。